七樓嗌你跳落嚟，跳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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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成手跛腳。跟住部戲出嚟，我睇翻。我同你對上一套電影咧係咩角色？你講合作過嗰啲啊？係啊，合作嗰啲啊。整蠱之霸。我話我係咩角色？唔係講你啊。整蠱之王。係啦，罰兩杯先啦，對我都唔上心嘅你真係。原來你最終就係咁啊！咁又要罰兩杯啊？兩杯唔夠咪三杯咯。咁啊，有冇試過遇到嗰啲即係好離譜啊，又好唔合理嘅要求要你去做嘅咧？咁啊呢樣嘢梗有啦，堂哥，你同我都做演員出身，導演要求嘅嘢好多時真係唔合理嘅。打個比方啊，以前我哋拍咁多動作戲，七樓嗌你跳落嚟，跳咯，跳點跳啊？落嚟地下嚟㗎，大佬。都冇所謂㗎。跳樓跳海都要㗎啦，我哋都試過啦。我記得我當年拍一個火人。哦，係係係，嗰啲叫萬金油啊，嗰啲叫咩火哇，燒住出嚟啊！真係衝入個火出嚟，但係真係唔知死嗰陣。呢啲係咪算唔合理要求？但係做演員你知道冇辦法，冇辦法。係點講啊？講完可能下部冇得撈。你一話 no say no 就冇得撈咁解，就係啦。仲有一個更加唔合理嘅嚇。咁我當年咧以為執到好醜。鄧光榮大哥，我開部《阿飛正傳》，你嚟做一個角色好啊！拍咗7日行條樓梯，一條樓梯行7日，好長啊！唔係邊梯啊？每日都行咁多，行到我都懷疑人生。點解要你行7日咧？我真係唔知咯，可能我演得唔好咯。要演啲咩啊？嗰條樓梯咪行上去樓梯，敲樓嘉玲嗰個門咯，咁啊落翻嚟。咁啊行咗7日，吐口痰、呢口水、搖頭、舐頸、揈手、跛腳，咩都做齊。跟住咧，你有冇睇睇翻戲出嚟？我睇翻冇咗呢場戲，我剪埋冇拉楞。咁有冇人去做呢場戲？亦都揾唔到。咁咪做演員唔可以咁樣噶嘛？我哋唔係去到就收錢，我哋去到有職業道德，我哋一定要演最好嘅狀態。你自己真係懷疑下人生啦！你自己係咪覺得自己係咪唔識做戲啊？定係我諗係啦。